當中仲有15位一年級嘅壁球培訓班同學，我哋平日課之後都會同佢哋一齊練習㗎。係啊，我哋平時星期1、2、4都會喺校外壁球場練習，而我哋嘅教練都係中國香港壁球總會1級教練嚟㗎。大家睇我哋平時嘅訓練幾咁認真。我哋今年都參加咗唔少校際比賽，呢啲都係我哋得獎嘅相片。我哋今年參加咗富士飛輪解熱小型壁球學校計劃全港小型壁球校際比賽。我哋每個比賽都會全力以赴，所以都取得唔錯嘅成績。喺呢度好要多謝咁多位家長每次陪咗呢一齊嚟比賽，為我哋打氣，有你哋嘅支持，我哋會更加努力。歡迎各位同學出面一齊參加我哋嘅壁球班啦！多謝。大家好，我係5班馬希兒。大家好，我係B班李蕊。我哋話咁快又參加咗羽毛球2年啦。我哋逢星期一3點至5點，我哋就會練習。羽毛球嘅基本技巧有傳波、射籠、接波、cradle 同埋步法。大家好，我係5班馬希兒，係今年梁醒德田徑隊嘅成員。大家好，我係B班張良晴，係梁醒德田徑隊嘅成員。而家俾大家睇下我哋平時嘅比賽同訓練啦，去片。大家好，我係6班梁兆偉，係今年梁醒德足球隊嘅隊長。大家好，我係6班科中曉，係今年梁醒德足球隊嘅成員。而家等我帶你哋去睇下我哋平時訓練嘅情況啦。呢個我哋嘅傳球訓練。呢個我哋嘅盤球訓練。呢個我哋嘅射門訓練。大家好，我係2B班梁浩晴，我係3A班黃志偉。而家我哋會介紹我哋學校嘅動感水母班啦。平時喺課室上課時，導師同我哋講解海洋生物嘅唔同特性。除此之外，我哋會動腦，用手做啲小手工科學小實驗添。我哋甚至會跳出課室到學校嘅海洋保育館。呢度分別有珊瑚區、動感水殼、touch tank 同埋小丑魚等等。室廳入邊有唔同嘅海洋生物，你哋有冇見過啊？我就成日去揾佢哋啦。點少得水母呢？我哋學校嘅水母係大西洋海刺水母。原來啊，水母仲早過恐龍出現㗎，喺6億5千萬年前已經有㗎啦。有陣時我哋會餵水母同珊瑚佢哋食豐年蝦同珊瑚營養液。我哋學校嘅珊瑚叫做豬肉珊瑚，呢個名係咪好好笑呢？
最後，同學仔，我哋每個人都要為保育環境出一分力，多啲愛惜海洋生態啊！多謝大家。大家好，我係金牌詩儀訓練班嘅學員，二 B 班嘅子瑜。喺詩儀班裏面，導師會透過唔同嘅活動訓練我哋嘅咬字、聲線、說話技巧等。每一堂我哋都有演練嘅機會，我哋仲有好多實踐嘅機會添，例如喺早會、展覽舞台、頒獎禮同校園宣傳片中擔任司儀。每一個學期，我哋都會進行評估，成績達標嘅話，就可以獲得司儀班證書一張。最後，分享一段我哋做小司儀介紹學校嘅片段俾大家睇啦，拜拜。雨天操場嘅鋼琴係隨時開放㗎，無論任何時間都好啦，你都可以過嚟彈鋼琴㗎。就算唔識彈琴都可以試下彈琴嘅滋味㗎。大家好，我係6支班陳心希。我依家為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學校嘅劍橋英語課程。我知道學校有劍橋英語拔尖班同劍橋英語培訓班兩種。首先等我介紹劍橋英語培訓班。培訓班舉行嘅目的係增加同學學習英文嘅興趣，同埋提升我哋嘅英文水平。至於劍橋英語拔尖班係由學校挑選我哋英文成績傑出嘅同學去參加嘅。拔尖班可以分為劍橋考試初級、中級、高級同埋 CAT。咁多年有好多同學參加咗劍橋考試，成績仲好好添。我嘅介紹到呢度，多謝各位，拜拜。大家好，我係6A 班嘅薛子軒，我今日就會同你哋介紹下呢一個奧數培訓班。我哋就喺課堂上面就會深入地探討下呢一個嘅奧數題目，同埋就可以提升我哋對奧數嘅興趣，同埋我哋做奧數俾人嘅自信心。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上堂嘅情況啦。交嚟減可以出嚟啦。第一組嘅第二個代表。好，嚟吧。202。我係6B班嘅李連君。奧數精英班係啲乜嘢呢？就係關於奧數嘅題目啦。參加咗呢個培訓班呢，令我對數學產生咗濃厚嘅興趣。不如我哋睇睇奧數精英班嘅情況啦。上下嘅面積嗰個，圓上下嘅面積係派 r 大家好，我係1B班林康晴。大家好，我係
嘅龍舟最細嘅一部分就係眼前嘅呢座鹽菜種西系統啦。平時都係由我哋體驗班嘅同學去打理，我哋會一邊餵魚一邊種菜，用互惠共生嘅方法去照顧啲魚同植物。到收成嘅時候仲可以搭返屋企食添。農莊另外一個設施就係喺我眼前嘅滴灌場，我哋會因四季種唔同嘅植物，就好似我哋之前咧就種過番茄仔啊、士多啤梨啊、桑子等。我哋喺種植期間唔會落農藥㗎，所以咧食嘅時候又健康又好味。至於香嫩，顧名思義就係種咗好多食用嘅香草，例如眼前呢啲薄荷葉、左層塔、迷紫蘇等等。佢哋唔單止可以煮嚟食同埋沖水，佢哋仲可以驅走蚊蟲。同學喺度小息就會更加舒服。農莊最後一部分就係親子農耕樂園，我哋會開放俾家長同埋學生一齊親手種自己想食嘅蔬果。除咗可以體驗種植嘅樂趣外，更重要係可以學到各種嘅農耕知識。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啦，大家有時間就嚟科技農莊嚟參觀下啦。拜拜。各位大家好，我係4A 班鄧天樂。今年嘅 STEAM 各項活動真係好精彩啊，仲獲得好多獎項添，不如我哋一齊去片睇下啦。真係好興奮啊！大家有興趣記得下年參加啦。大家好，我係5B 班吳子晴。大家好，我係5A 班曾子月。我哋兩個都係創麗班嘅成員。不如我哋而家就帶大家一齊睇下我哋平時上堂嘅情況啦。去片！導師每堂都會教我哋好多畫畫技巧，例如構圖同色彩運用。導師仲會喺堂上同我哋一齊評選作品，從中幫我哋培養美感同激發我哋嘅創作靈感。我哋仲參加咗好多畫畫比賽㗎。Hello， 若男，點解你會參加創麗班嘅？因為我想喺創麗班之中學識唔同畫畫嘅技巧，可以提升我畫畫嘅技術。Hello， 葉男，你鍾唔鍾意創藝班啊？鍾意。點解啊？因為我可以同啲好朋友一齊畫畫，同埋我視藝嘅技術都提升咗。好慶幸今年可以參加創藝班啊！我都係咁話。多謝大家嘅欣賞，拜拜。大家好，我哋1月完成咗4日嘅沖繩海洋生態遊學團。我哋依家同大家分享呢4日嘅行程啦。去片。第1日，我哋去咗木質公廁市場同埋國際通，認識沖繩特色食材。我哋仲買咗好多特色手信同埋零食。第2日朝早，我哋到咗波之信神宮參拜，了解當地信譽文化。之後去咗體驗採集海葡萄，學習佢嘅生長環境、養殖方式，仲品嚐咗海葡萄同海葡萄雪糕添。之後我哋參觀首里城公園，了解琉球歷史文化，感受沖繩嘅傳統背景。之後我哋仲去咗 TipLab Future Park 互動體驗，透過科技藝術活動提升創意同埋我哋嘅觀察力。第3日係海洋學習嘅重點，我哋先去咗坐玻璃水底觀光船，觀察珊瑚同魚群，並參觀國際海洋環境情報中心。我哋喺呢度認識到科學家點樣透過數據研究海洋環境，同埋推動海洋保育工作。
下午我哋參觀海洋博公園同沖繩美麗海水族館，親眼見到鯨鯊、海龜同各種魚類，深入了解海洋生態鏈，真係大開眼界。最後一日，我哋去咗體驗藍染工藝，我哋仲親手整咗好多藍染嘅布添。我哋成個行程都品嚐咗好多地道美食，全面感受到沖繩飲食嘅文化。我哋今次嘅旅程，我哋明白咗海洋唔只係旅遊景點，而係我哋嘅珍貴資源。保護海洋，人人有責。希望大家一齊保護呢個藍色嘅海洋啦！多謝。班兒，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全科下集周個禮拜去咗邊啊？梗係記得啦，我哋去咗廣東省二三體育訓練中心度參觀，真係大開眼界。事不宜遲，等我哋一齊同大家回顧下當日嘅旅程啦。去片。大家好，我係五 A 班張雅晴。大家好，我係五 A 班郭曉陽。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喺姊妹學校交流團做咗啲咩啦。